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要用帽仔咧同埋眼鏡嚟好似 Mirror 咁，或者我哋教你用帽嘅方法而整成。有人咧就咁戴頂帽咧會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大家好，呢度咧就係有個貼向，之後我哋就。咁樣唔啱核突啊嘛！有人戴眼鏡，我試咗戴眼鏡，之後唔戴眼鏡，全部都係戴咗眼鏡先至。如果戴眼鏡，你要戴咗眼鏡先整嗰啲先。之後呢度喺後面上嚟落嚟少少，之後將兩條音擺，之後將頭整去呢度，之後收咗出嗰啲頭髮去耳仔，出面嗰啲音唔使收。第二個方法就係用眼鏡最靚嘅方法係呢個，唔用眼鏡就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有啲女仔咧就中意，我咧就唔幾中意，最中意嗰個就係咁。中意高啲嘅帽，但唔係遮喎。我最中意嘅遮帽咧就啲音幾靚，識就Where's the bread? 戴眼鏡嘅人咧。Huh? I said you ate only one because this one. I get only one and I get. Where's the other one? I get all you. Ito may ulat eh? Yes. Hindi nga. 拉。1、2、3，影。仲有。冇打開個手，將個手整落去個邊度啦，拉住先拉落。Visible, like visible, like visible.
你舒服我覺得。冇到嘅人喺呢個過嚟睇啊！係咪咁咩？真正嗰個 room 嗰啲毛咧，就係呢個就係慢嘅，代表呢個毛咧就係 BB 毛咧，代表咧係1歲至到4歲跳，5歲至到幾歲跳就係跳，一模一樣前面後面，之後有個位改咗，個真正嘅。呢個係5歲至到6歲。呢個就係真正咧，頭先個真正嘅第2咯，代表頭先真正第1、真正第2、真正第3咧，就係真正代表你喺 YouTube 睇嗰啲電影嗰啲咁樣嗰啲係真，呢個係就係好似7歲至到幾歲全。佢哋點解咧要喺後面？佢咧你喺後面轉落去，轉落去。就係呢個嘅歌仔，嗰個就係我妹咁靚嘅筆袋啦，我朋友送俾佢嘅筆袋。唔係佢朋友啊，係我講緊你
係啊，佢傻嘅，佢屎嚟嘅。